大家好，我係神田汽車阿昌啊！今日介紹呢部 Laura 咧做乜嘢咧？就係我哋較早之前啊裝呢個咧港車北上咧優惠咧嘅3路套餐啊，亦都有2路嘅套餐。咁咧今日咁啱啦，呢一部車咧亦都安裝，亦好多客人咧都喺度問我，哎呀冇得試聽啊！咁我哋今日咧就俾一個參考啦，就唔好話太認真，係攞晒佢嚟做一個作準。咁亦都拍嗰啲片。呢部 Laura 咧亦都裝咗Alpine 嘅70/93寸啦，有專車專用架，仲有咧又專用咧80嘅吊芒。但我亦都喺度讚一讚大家先啊！到今日為止啊，我哋將呢一個我哋俗稱叫懵仔套餐今日到為止成功安咗206套啊！我先有多謝大家支持香港，咁希望咧就俾多啲動力我啦，繼續進發。咁好啦，亦好多客人咧去質疑我買唔買好啊？我未試聽因為有陣時真係好難俾到一架車完整你哋去試聽。咁今日俾一個參考去，咁不如咁啦，翻嚟聽完歌，我哋先再講過啦。陣間見。可不可不要這麼樣，你會在目光內，你會察覺到我根本情無原來。即使千多百個深夜，曾在夢境內，我又問過你這畢竟。如果苦苦堅持沒意思，你最好狠心一次，來替代更多表情暗示。如果你已想放開，何用來辯駁愛不愛？問我怎能承認這就是愛？若為我好，為何還提出分手？為我好。好啦，我相信大家都聽完啦，我都略略講啦。咁呢個套餐點解咁有優勢呢？咁曾經可能有啲客人都唔清楚，或者睇緊呢條片都唔清楚啦。咁講就係原來我哋係包咗咧9800蚊裏邊包咗咩呢？3路嘅 Alpine 3分頻喇叭啦，訂做 H， 包埋 LED 燈嘅光圈啦。咁仲有包埋咧個總值嘅7000蚊嘅 DSP。咁而咧仲有頭門隔音啦，連晒所有嘅安裝咧，咁都係9800蚊。仲有指定嘅信用卡咧，仲有免息分期嘅。咁仲有係對呢個套餐咧，仲有啲咩唔明白咧？因為入邊仲有個2路套餐嘅。咁喺度就唔多介紹啦。咁直接就 WhatsApp 我，或者喺啲留言度問我啦。咁我盡量去解答。OK 咧，我哋就落訂預約安裝。咁點解呢個套餐會走咗出嚟咧？可能有啲人都唔明啦。因為上次咧我哋講解港車北上消費咁亦大家都睇到啦。足足都好多片關於Tesla 安裝完喺港車北上漏電低音駁錯線有啲電車甚至乎破保咁仲有啲頭喇叭有怪聲定尾喇叭有怪聲DSP 咧原來就冇駁線咁等等。我相信咧喺 Facebook 同 YouTube 度你哋都係揾得到呢啲片嘅，咁就唔係我講出嚟嘅。咁所以咧希望客人真係諗清楚，我亦都唔係講話港車北上係錯定啱。文化差異咧會令到產品出嚟嘅效果咧係好有問題嘅。咁都記得啦，大家唔好麻木港車北上。其實汽車音響咧係必須要售後服務咧係非常非常之緊要嘅，要強調好緊要。因為咧點解咧？一唔響你已經知道係有問題，有輕微嘅怪聲你已經知道有問題，你要即刻解決㗎啦。有陣時太趕攞車，過咗大橋一半先至發現問題，已經翻唔到轉頭啦，又要攞價。所以咧我成日講仲忙過翻工嘅。咁好啦，頭先我講過一段啦，就係文化差異令到件產品咧出嚟嘅效果唔同。所以咧，大家都要明白。今日咧介紹一首歌俾大家聽，睇下今日佢係唱生日歌俾你聽，定係鬧緊你啦？唔好再俾人話你係懵仔啦！對所有的快樂說嗨嗨，說嗨嗨，親愛的親愛的生日快樂，每一天都精彩。對所有的煩惱說拜拜，對所有的快樂說。